方食你計。新食法。哇！OK，出發。邊個想睇 Fox？藍色的小屋。你帶邊隻 Fox 去睇狐狸仔，去睇 Fox 啊？呢個係咪啊？咁你咪好開心咯！都唔係開心啊！阿婆都開心啊，同阿婆同公公開唔開心啊？同公公都開心啊？Dada開唔開心啊？咁好開心啊 ！Hello， 今日係呢個嘅 Day 3，我哋咧而家咧就已經喺民宿度食咗早餐，跟住咧出發去呢個嘅藏王狐狸村啊！佢而家同琴日一樣，又開始有一啲嚴肅嘅表情出現啊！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嚟到我哋今日嘅第一個目的地，就係呢個藏王嘅狐狸村。咁呢個地方其實係好耐以前已經知道啦，亦都有諗過想嚟啦，因為見到啲相係好多狐狸，好靚，好得意咁樣啊，所以都幾期待入到去之後咧係點嘅樣咯。同埋我先俾咗相田影睇，田影期待到係滿分嚟㗎。好啦，我哋又出發，啱啱咧就已經去完呢個藏王嘅狐狸村啦。不過咧入邊係唔可以拍片啦，咁所以就影唔到俾大家睇。咁但係同想象中差唔多咯。入到去就好多狐狸喺腳邊度行嚟行去咁樣。都唔可以話好細咯，我哋本身以為咧係好細嘅啫。入咗去之後咧，跟住就可以行一大個圈喺嗰個山嗰度，好似一個公園咁樣咯。跟住咧，佢仲有個係可以抱狐狸嘅活動啦。咁不過就限時同埋要錢，大家有興趣都可以試下。咁我哋而家去完狐狸村咧，就去第二個目的地啦，可以去食嘢先。而家已經係咁食緊啦。好啦，咁我哋而家轉眼間就嚟咗另一個地方啦。咁我哋啱啱咧就去完嗰個狐狸村啦，而家咧就揸半個鐘車咧嚟到一個叫做湯湯之丘嘅地方啦。咁呢個都係琴日喺民宿咧冇嘢做咧，係揾到底去邊度好嘅時候咧，無意中發現嘅。咁因為見到咧就係呢個地方係類似一個公園或者一個小小嘅主題公園咁樣啦，就有啲係動物可以睇啦，有風景可以睇啦，紅黃葉啦，同埋就有呢個食嘢嘅地方，同埋因為佢應該係有養豬場定唔知咩嘢咧，咁所以入到嚟咧，其實係見到有好多豬嘅產品啦。同埋有好大陣豬場。咁可能一陣間我哋食完嘢就可以去睇下。我哋而家身處嘅地方咧，就係呢一個餐廳嘅部分啊。然後可以見到咧，而家係冇人啦，我哋基本上係包場咁滯咧，可以喺呢個室內嘅地方度。好正喎！呢個環境，除咗有呢個 barbecue 之外咧，仲可以叫一啲係炸豬扒嘅嘢食。咁但係我哋就最終揀咗呢個比較正嘅燒嘢食。呢個環境真係好靚啊！好似咧係一個室內嘅紅黃葉嘅森林度食緊嘢咁樣。同埋佢上面咁樣整咧，好似嗰啲紫藤花咧掉落嚟嗰個感覺咧。不過佢就變咗紅黃葉嘅 version。提子㗎。係喎。好搞笑啊！真係有提子，佢係一粒嗰啲果肉咁樣喎。邊啲係提子啊？順便想講下頭先個狐狸村咧，雖然入邊就影唔到俾大家睇啦，但係我諗都應該都幾多人係去過，因為始終去得仙台玩咧，通常都會去嗰個狐狸村。佢入場門票又唔係貴，咁我覺得都算係值得去睇嘅地方嚟，因為真係幾得意，同埋啲狐狸係真係喺你腳邊周圍走啊，同埋好多，唔係得一兩隻。入場嘅時候咧，就會提醒你，即係唔可以拎住啲手機啊，唔可以拎住好似田影本身咧孭咗呢隻公仔啊，一定要收埋。其實都算係難得嘅一個體驗嚟。上面係提子嚟㗎，好細粒㗎，真㗎，食唔食得㗎？好搞笑㗎！我哋今次咧就叫咗兩個 A set， 兩個 B set。咁 A、B set 嘅分別咧就係肉量有唔同啦，同埋有一個就係有內臟咁樣。咁我哋兩個叫咗嚟試。咁呢度咧係用呢個炭嘅 BBQ 爐，好正，好香。有嘢食啊？你食乜嘢啊？啊！呢一餐好唔好味道咧？靚唔靚？可以暫時食咗2塊都好新鮮豬肉，都幾滿意。我食埋個腸我就知啦。哇！豬潤靚睇，哇！好勁！好正啊！中意豬潤。哇！好靚。豬肉一定要熟。豬肉新鮮，睇幾新鮮。豬肉一定要熟。哇！個豬潤好正啊！幾新鮮。豬肉一定要熟。紅卜卜㗎啦。頭先我哋喺入邊咧買咗啲超級細隻嘅奇異果，好搞笑啊！好好味。跟住晴晴而家喺度食緊。食第2粒啦！哇！好味啊！哇！回味到啦！人間美味啊！哇！哇！有一根嘅正，搞笑啊！
夾緊喺度。咁我哋而家咧就已經食完我哋嘅午餐啦，咁都幾好食，都幾推介大家嚟呢個地方。同埋平日嚟咧就真係冇乜人啦，好舒服啊成個環境。哇！我哋一日嚟到咧就見到有兔仔啦。咁喺呢度咧係可以餵啲小動物啦。咁呢個菜咧都係喺館入邊買咧，係可以餵俾佢哋嘅。一包包散開嘅，不過咧頭先賣晒，咁食完話咧可以自己買一個白菜。呢個仲新鮮啊！所以就買。佢而家唔使食啲餸頭送俾你，佢仲開心呢個成塊搣出嚟啊！呢個想自己食啫。哇！冇。哇！有牙㗎喎。梗係有牙啦！哎呀，你食完就走啦，你多謝都冇句啊！你話偷偷我哋嚟啦，咁樣啦。係食得幾斯文呢你幾溫柔。係啊，好啦，後邊嗰隻咧係啦，大家一人食啲嘛。呢度仲有水豚君可以睇嘅，不過就呢隻就唔可以摸同埋唔可以餵。你可以同佢講拜拜啦。拜拜。哇，好多隻啊！好似假髮咁樣，齊音馬呢隻。加埋餵好冇啊？呢個地方咧都幾好玩，比想象中正。再行入啲咧就有啲係平時公園嗰啲設施咧，咁所以呢度咧我覺得係好啱帶小朋友嚟玩嘅地方。好玩啊！頭先你坐住咗。快啲！星伯伯啊！快啲要快啲！晴晴突然間行得好快，跑得好快啊！因為佢見到好多嘢係佢玩嘅，平時咧佢就唔肯行咧，一定要人抱。而家即刻衝過去玩。得啦。 OK， 玩咗10次之後，終於等自己上啦！好快速度啊！誒，絕住咗嘅，咁慢嘅。要自己行嘅。真人 ，Hello 鴕鳥，你講 Hello 鴕鳥咁樣。咁然後上到嚟呢度最入邊咧，仲有一個咁樣嘅展望台，可以睇到呢個風景咁樣，好正。拜拜，拜拜 Animal，又正啦！琴日就睇啱啱，今日又玩動物，又見咗狐狸仔，又見到咁多動物。轉眼間咧，我哋就嚟咗另一個地方，就係距離頭先個地方大概唔使10分鐘車程咧，就到嘅一個好大型嘅商場，叫做 Season Walk 嘅。咁我哋而家就落車去行下先。不過晴晴咧今日係玩足全日啦，所以佢好攰啊，而家已經瞓着啦。喺度見到間古着專買 BB 嘢，超平，43件衫褲外套都係650 yen。都係新褲嚟嘅，250 yen係新嘅褲仔嚟。係啊，呢度仲癲啊！我哋今晚咧晚餐就食呢間平六壽司啊。其實本身想食翻壽司郎啊嗰啲即係普通嘅回轉壽司，不過呢度附近冇。咁呢一間平六壽司咧已經係最近我哋，咁所以咧就諗住求其食個晚餐咁樣嘅。就即係隔離嗰間 Second Street 咧買嗰個麵包超人公仔，超平，晴晴好中意嘅。咁唔使食啦。可唔可以加你再唱？好啦，咁而家咧就嚟到第4日啦。咁不過因為今日天氣唔係太好咧，落雪同埋落雨咁樣嘅狀態咧，第一個行程咧就會一齊去一個芝士工房咁樣嘅地方，等埋大家就一齊出發啦。好啦，快啲啦 ，go！ 而家咧就嚟到一個中途經過嘅一個公園啦，叫做遠交叉田地方。咁呢度咧其實就係我哋琴日經過呢條路嘅時候咧，已經見到咧係好靚嘅一個公園啦。因為大家見到咧係超多紅黃葉喺度，咁所以我哋而家就停低喺度咧影下相玩一陣。同埋今日咧係呢個落雪嘅日子啊！明明咧朝早一起身就突然間開始落。第一日嚟嘅時候仲係10幾度啦，跟住今日咧係突然間竟然落雪啊！係啊，咁所以配埋呢個紅黃葉咧好靚啊！有排踩啊條路咁多。哇！又有啦，後邊就有啦。你點解喺度喎？哇，好靚啊！
咁我哋而家咧就嚟到呢個藏王樂龍 Centre 嘅呢間餐廳咧，係專食芝士嘅料理。咁佢呢度咧可以食到呢個 fondue 啦，同埋有啲意粉啦、pizza 咁樣啊。咁我哋而家都會叫嚟試下嘅。忌廉溝鮮奶咁。但可唔可以飲㗎？呢個係咩藏王拉啊？我哋叫咗一個藏王嘅一個奶，係咪好濃郁㗎？佢唔係普通牛奶。係啊係啊，好似忌廉溝鮮奶。佢好甜喎。OK 嘅，好濃咯。但好味好味嘅，好味。係啊。好味喎。good， 你又 good。你都冇飲，呢個食得啦，佢篤嗰啲麵包得㗎啦，撈係啊，撈啊！喂，你哋好。哦，下幾隻，飲波。喂，咁易都食到，哇！黐線。好熱㗎喎。喺個口度打邊爐。好濃嘅芝士味啊！我阿妹中意食啊。呢條白糖咁啊。好味啊！個芝士係點樣嚟？唔識嘅呢個。鹹嘅。係鹹啊鹹芝士嚟嘅。好好味喎！食點菜先？佢咧，佢可能好多食評。好多食評喎。係啊，佢好多食評啊。好專業喎。好專業，好專業。我哋食咗西蘭花。哎呀，跌咗添。會唔會咧？你想食呢個麵麵啊？嗯。試下先。有晒啲肉出嚟啊！佢話佢要我兜食麵。你真係曳啊！藏王芝卡邦尼。好似芝士咁靚。哇！呢個好容易嘅。焗芝士焗飯啊！試下先啦，哇！哇！馬拉絲啊，好似拔絲咁啊！好香嘅啲叫咩？哇！薄布咁啊喂，好枝牙。一棚牙啲薑。啲手味啊！我哋啱就食完嘢咧，而家咧就行入少少咧，就有依間應該係可以買嘢嘅鋪頭，咁啊入去睇下先。卡係點樣㗎？你做一次？媽媽，媽媽，係啊。媽媽。頭先我哋喺餐廳試飲嘅咧就係呢個摩洛哥甜甜地嘅牛奶，幾特別幾得意。咁我哋頭先食完嗰個芝士嘅午餐之後咧，就喺附近都行咗一陣啦。不過因為就又落雨又落雪嘅關係咧，咁所以今日咧都係喺室內比較多㗎啦，應該。咁然後而家咧就揸車啦，差唔多都1個鐘左右嘅車程就嚟到山形縣。咁但係我哋其實都係想去翻啲商場或者啲商店行下街咁樣。而家就嚟到一間 Second Street 嗰度咧，睇下有冇嘢買到。攞係啊？嗯。做咩？要得咁吹嘅，你個 umbrella 咧 show off 下，你得睇下。哇！然後我哋睇完衫咧，就揸車嚟到呢個道之驛天童溫泉。呢個道之驛係好大啦，同埋係真係有溫泉喺度啦，當然。同埋見到咧，呢個位置咧已經係有個免費足浴啊！好勁啊！喺度見到一個啫喱咧，入邊係勁多果肉㗎。佢直情係成抽擺晒入去。車厘子喺入邊啊！你4話？個啦，14蚊4個。好勁啊！呢個。呢度係勁多水果賣咯。我哋北海道買蘋果咧超貴，佢呢度咧係400円成袋山梨縣嘅蘋果超大。呢個道之驛咧真係唔錯，好值得嚟。因為除咗有好多嘢買之外咧，咁入邊咧仲有個都幾大嘅公園咧，係好啱細路仔玩。不過可惜今日咧就落雨啊，所以就冇得玩住啦。好啦，咁我哋而家就嚟咗一間食米雜牛嘅餐廳咧，就係叫做呢個鄧喜波。咁呢間餐廳咧就係都係上網喺度揾啦，附近有冇啲咩食米雜牛嘅餐廳，然後見到啦。咁佢都有成1300個評語啦，咁應該幾出名同埋幾好食嘅。咁所以就即刻預約咧，就試下咁樣。因為我哋之前咧去米雜嘅時候咧，都食過一次米雜牛啦。咁我哋兩個都係食完之後覺得好深刻啦，係覺得好好食嘅牛肉。咁所以見到啊，原來呢度附近就係有一食米雜牛嘅，咁所以就即刻嚟試下咁樣。叫咗呢個4嚿嘅和牛壽司啊，條巴食呢個和牛壽司。唔係變咗好得食咗嚿。大家買粒啲。邊冇得食啊？咁咪一定嚟到叫佢整多隻啊，多啲刺身少啲飯啊。我可以多飯多次。都可以㗎。我呢個唔同，呢個牛嘅有。唔同。佢而家會幫我哋整咗一次先嘅專業示範。米雜牛扒啊！哇，入邊係幾 juicy。豐富味啊！
哇，好正啊！真係好好味啊！真係 good 啊！晴晴都食米雜牛啊！哇！呢個油滑蛋，撈蛋食。我想講隻蛋係超級鹹，係咪藍嘅？好像 BB 咁啊！啱啱先食完呢個米雜牛，仲未飽完，喬巴又出嚟買呢個串燒。好，喺呢度。公公嗰個火機嚟別先。你2歲就2個蠟燭啦，好唔好？有。喂，你都話識晒㗎。都未得咯，係呀！就咁影相得啦。好啦，嚟。未 ready 啊！未 ready 啊！未 ready 啊！未 ready。我練習下先。好，預備1、2、3。你唱第一句好冇啊？阿婆唱第一句啊！好啦，1、2、3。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夏晴. Happy birthday to you. 又識嘅啫。婆婆樣識咗誒。好啦。我哋一齊望住呢個鏡頭，開始 smile 啊！1、2、3。啊，呢個啊，邊個啊？嗱，爸爸同公公俾你嘅，生日快樂！係啦，係啦，婆婆咧？係啦，波波，好啦，好啦，頭啦，得啦，好啦，頭啦，得啦，發達啦！哇，你咁快拆利是？邊個教嘅？你好等先使啊你！公公就係想快啲食蛋糕嘅。一人一嚿啦，啱啱好。哇！食到凍菇啲腳骨。晴晴望住呢度 ，smile 啊！哎呀，冇咗嘅，冇隻眼眼嘅，眼眼上咗嚟呢度啦。哎呀！哎呀呀呀呀！哎呀！哎呀！街啦！呢個 B B 係邊個啊？係咪黑千啊？我柔柔啊！邊有人個兒童餐咁大個㗎？係啦，哇，好豐富！轉眼間咧，旅途就嚟到尾聲啦。而家咧，我哋就先送咗喬巴喬媽嚟到呢個仙台機場，送咗佢哋機先。咁我哋咧就晏啲嘅，大概係5點鐘啦，先會飛翻去札幌嗰邊。拜拜，拜拜。咁我哋今次呢個仙台5日4夜之旅咧就嚟到尾聲啦。咁頭先咧都送咗喬巴喬媽咧就去機場咁樣啦。呢個5日4夜嘅旅程咧，一開頭都有講過啦，主要係呢個嘅晴晴生日之旅。咁都的確咧做咗好多晴晴好開心嘅活動嘅，例如我哋去咗呢個麵包超人博物館啦，睇咗小動物啦，護理啦，跟住有個係可以餵羊咧，一個好似又唔係動物園嚟嘅，但係有好多小動物可以好親身可以餵佢嘅地方咁樣嘅。跟住同公公婆婆一齊又食咗蛋糕啦，慶祝咗啦，吹咗蠟燭啦。咁所以我相信咧，對晴晴嚟講都係一個好開心同埋好難忘嘅一個生日之旅，同埋對公公婆婆嚟講應該都係。你見到公公婆婆見到晴晴係好開心，然後咧係走嘅時候咧，都係會帶一點不捨嘅感覺。係不過咧，好快咧又可以再見啦。嚟緊嘅冬天咧，都會再一齊去玩咁樣。咁你對於仙台呢個地方，我哋初次踏足，你有啲乜嘢嘅 feeling 啊？比我想象中係唔同嘅地方，就係特別係仙台市區係超級繁榮啦，即係講緊仙台站嗰度，直情係覺得比札幌站係更加繁榮啦，因為佢可能啲高樓大廈更加多啦，或者嗰啲出名啲嘅商場係更加集中咁樣啦，所以睇落去就好似好似去一個東京咁繁榮嘅一個都市咁樣。咁但係一出咗嗰個位置咧就
會開始變得荒蕪噶啦，即係又未去到荒蕪嘅，但係就又係變翻啲普通嘅日本見到嘅街道咁樣啦。係嗰個差距都幾大，同埋最特別嘅地方就係今次旅程其實都唔係話去咗好遠嘅地方，即係嚟嚟去去都係仙台嗰度啦，跟住就係藏王啦，同埋最後就去咗山形嗰邊咁樣啦，呢3個地方啦。其實佢個距離又唔係話好遠，但係咧就有4季都睇到晒咯。同埋因為我哋今次咧，其實我冇乜點好認真咁安排行程，我主要都係上網揾咗一啲我覺得想去嘅地方，跟住之後其實我哋每一日翻到去先至再諗聽日去邊度好呢咁樣。因為其實去邊都唔係重點。係啊，重點係我哋一齊玩，跟住公公婆婆可以同晴晴一齊見面啦、玩下啦、食下嘢啦、周圍睇下風景啦，我覺得已經係好開心嘅一件事。我覺得仙台俾我嘅感覺呢，就係唔知點解呢度所有嘢都係超級大嚿咯。係啊，超高嗰啲樓底啊，係。嗰啲商場嘅樓底係勁高，跟住啲街燈係好大嚿。啲樹又係超級高。啲樹係勁高，好似俾我哋札幌市見到嘅樹係2倍高，跟住嗰個樹幹係2倍粗咁樣嘅感覺，好似我哋入咗個巨人嘅世界一樣咯。呢個係我對於仙台嘅一個感覺。咁同埋因為我哋今次呢5日4夜都係住喺同一個民宿嗰度啦，都係喺一個山裏面啦。咁所以我哋見到落雪啦，落到嚟之後又見到好太陽啦，好太陽啦。跟住我睇咗紅葉、黃葉啦，求其去一個地方你都覺得好似好靚嘅景色咁樣啦。咁所以我覺得都係一個好開心嘅旅程嚟嘅。咁不過其實即係再睇翻啦，其實仙台呢度即係附近又好咩都好啦，都有好多出名嘅景點，其實都幾吸引。咁就留翻可能下次再嚟玩嘅時候先再去啦。係啊，咁今次就係一個比較休閒啲嘅旅程咁樣嘅。咁我哋今次嘅旅程就嚟到尾聲啦。咁我哋呢就準備翻札幌咯。過多幾日之後呢，就係晴晴嘅2歲生日啦。到時呢，就再拍片記錄一下到底晴晴嘅2歲生日係點樣啦。好啦，咁我哋今次條片呢就到此為止啦。我哋呢就下條片再見，拜拜。呢個人已經瞓咗好耐㗎啦，瞓咗3次覺啦已經。